屈晒嘢，200粒金幣，258蚊雞，咁都唔夠。我想升級一次俾大家睇 ，VS 用正常嘅嚟個213，妖街。妖街，第8金幣俾我執。Oh shit！切，445，乜嘢都唔夠買，呢個夠買。我想超盾啊！160蚊冇喎。夠抽嘅，妖街，兜近路，咁都撞到唔合理喎，唔科學根據喎。衝啊！會俾嗰個傻仔追到啊！就敗成功，唔夠我打啊！兩都轉射。跟住有咩活動？哈利波特？我講嘅好暈，我係車買嘛。第3名啊，第4名唔好。我唔熟悉呢度喎，我唔識玩呢度啊。仲佢呢架車好勁，我唔夠玩。又第3名唔係啊，乜的？俾啲廢柴追到，起碼都係攞個第2名。Oh shit！攞唔到第2名啊！安慰獎都冇，係咪近妖街呢？哦，嘟嘟嘟嘟，乜嘢
嘢都唔夠買，係咯，就咁樣啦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